一個冰潤起膠嘅大魚意啊！呢個係冰潤起膠大魚意。嗱，你睇其實佢呢好呢個料係好靚㗎，俾人有一種呢潤到呢好似一種潤魚凝脂嘅一個高級質感啦。咁啊，首先講翻個魚意嘅線條呢係好流暢。嗱，你睇佢羽衣事事如意，萬事順遂。咁啊，即係一啲傳統經典設計嘅款式啦。佢呢個魚意嘅尺寸都係大嘅，所以整體你係覺得佢係非常之大方穩重㗎，氣場十足。送米自帶都冇問題。我哋睇翻尺寸47.8嘅一嘅長度，闊度35.9，厚度呢就5.9嘅。我哋不如欣賞下呢個魚意啊！種水非常好，膠膠潤潤嘅感覺嚇。咁啊，呢個起膠大魚意呢，佢個編號呢就係763號啦，價錢11,800嘅。好啦，咁再嚟一個呢個呢就價錢呢，我覺得就稍微低少少，即係比頭先嗰個，但係個質量亦都同樣唔差㗎嚇。呢個佢嗰個冰感呢係好強烈㗎，咁而且佢個通透度呢，亦都可以見到佢個內部結構，咁佢嗰個紋理呢又清晰自然啦，展現出嗰個翡翠即係佢嗰種冰味顯現出佢最純粹嗰種靈性嘅美啊！即係靈性美，佢佢呢個佢水潤嘅呢個冰透到佢嗰啲入邊嗰啲內部結構都清晰可見，而且你睇佢嗰個係嘛？睇下佢啲冰味十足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呢一個魚意嘅，而且佢個價錢亦都係唔貴嘅。呢一個呢，就764號嘅價錢呢，就3200蚊嘅啫，3200蚊一個冰透嘅魚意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超值。收到實物嘅朋友一定會見到，一定會中意啊！呢個係好透嘅魚意，事事如意，萬事如意。有一種俾人我感覺呢，就係呢個叫咩啊？心境清明嚇，咁可能就可以形容到呢一種咁嘅感覺啦。3200蚊嘅一個價錢啊！展現呢個翡翠嘅靈性美嘅。咁除咗呢一個之餘呢，仲有其他產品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嗱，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觀音嘅吊墜啦。嗱，觀音呢，佢係有一個磨砂工去造型啦，最突出就係佢觀音呢，就個樣係非常之安詳嘅，半閉目咁樣啦，手持如意，咁亦都係觀音打坐呢，就亦都寓意呢個福慧雙修啦，事事如意，保佑平安。咁呢件料呢，講返其實佢個質地呢，相當細膩嘅嚇。寧靜高雅嘅一個尊觀音牌，你長度係61.4，
闊度係33，厚度呢就5.4。咁啊呢一個呢，編號為765嘅一個觀音吊墜呢，佢嘅價錢呢就係2000蚊嘅。好啦，頭先個如意好似冇量嗰個尺寸啊，補翻先。51、30、6.2啊！頭先好似冇量呢個如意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再嚟一個呢，就係一個哇，相當冰透嘅一個坐姿觀音啊！冰潤通透，純潔無瑕。觀音呢，佢個造型呢就端莊啦，咁佢個神態呢又寧靜，手持呢個寶瓶嘅。寶瓶呢，其實佢個寓意呢就係甘露普灑啦、福澤啦、保佑平安咁嘅意思嘅。佢呢個雕工亦都係非常之細緻啊，線條流暢。你睇下個質地，你睇下。好靚嘅一尊吊墜嘅，呢個有一個宗教啊同埋收藏價值嘅一個吊墜啦，我覺得呢個編號呢就係766號，佢嘅價錢呢就5180蚊嘅，5180蚊嘅一尊觀音吊墜啊！咁好啦，咁跟住再除咗呢個觀音吊墜，亦都有一個觀音牌喎。你睇呢個觀音牌呢，其實佢係立體雕刻。你睇下嗰個觀音個法相幾靚，而且呢一個呢，我覺得佢有少少，即係有少少和田玉嘅感覺嘅，即係嗰個質地啊，即係好似有種肥豬肉咁樣咯，係咯，白用肥豬肉形容魚脂嘅感覺啊，冇話肥豬肉。767號嘅一個正裝觀音吊墜啊，佢嗰個份量十足嘅嗱，而且掂上手真係即係份量十足啊！佢嘅色澤呢就柔和啦，咁而且用一個磨砂嘅一個拋光工藝，立體又雕刻。佢呢個觀音佢咁啱嗰件衫嘅話呢，又啱啱好有藍藍地色，我覺得都好，佢好識運用呢一個潮色啊！我哋睇一睇佢嘅尺寸，長度51.6，闊度呢40.9，厚度呢就10.8嘅。767號價錢呢就7280蚊嘅一個厚裝觀音吊墜啊！好啦，咁就再嚟一尊呢，就我覺得都幾大件嘅普賢菩薩嚟嘅嗰個普賢菩薩呢，佢下邊呢就有一個大象喎，鹿牙大象係佢嘅坐騎嚟嘅，而且呢啲藏傳佛教嘅一啲菩薩個樣呢，其實好多啲衫呢度即係啲衫都會比較靚啲啦，咁啊有好多珠珠啊呢啲咁樣啊。佩戴普賢菩薩呢，就象徵住大行圓滿啦，咁守護呢個智慧嘅，亦都啱一啲
返工啊、讀書嘅朋友佩戴嘅喎。咁啊，呢個同時融合咗佛教嘅信仰同埋翡翠嘅美學，靜心守護啊，係相當之好嘅一個翡翠牌嘅。呢個度一度佢尺寸先。72.8嘅一個長度，闊度呢就44.4，厚度係一個6.5嘅。咁呢個768號嘅編號呢，價錢呢就7680蚊嘅，7680蚊嘅。好，咁啊跟住到下一個。呢個呢就係一個大日如來啊！大日如來呢，佢就帶有呢個黃皮嘅玉料去雕刻而成嘅。咁佢個色澤呢就潤黃啦，帶有少少嘅蜜糖調咁嘅。咁啊，俾人有一種祥和啊、溫暖嘅感覺啦。呢度後邊仲有前後都有雕刻喎。呢個雕刻係花咗好多心思去設計啦。首先佢亦都係啦呢個立體雕刻啦，而且佢花心思保留一啲黃喺前面，咁所以呢個大如來其實佢呢度好多工藝呢，就要將佢挖咗落去，再做翻一個立體嘅一個浮雕啊。其實都展現咗雕刻師傅對呢個佛像嘅神韻啦，同埋對呢個玉料嘅運用嘅一個深刻嘅理解，而且佢盡量可以保留呢啲黃皮啦。嗱，呢度又雕咗一啲信眾喺裏面呢，就喺度膜拜啦。咁嗱，呢度亦都有如意啊，呢啲蓮花呢啲宗教嘅一啲題材喺裏面，我覺得係一個相當靚嘅吊墜啊。咁前後有雕刻，咁呢度有一個寶瓶啦。寶瓶其實佢有幾重意思嘅。咁嗱，首先寶瓶呢，我哋會聽到佢第一嘅感覺呢，就保平安啦。咁第二個就亦都係招人緣嘅。可能又會覺得奇怪，點解？因為其實你可以叫佢做寶瓶，亦都可以叫佢做一個花瓶。花瓶係啊，咁啊係花瓶係旺人緣嘅。唔單止人緣啊，係貴人啊！我諗翻係人寶瓶係招貴人，係啦，係啦，花瓶係人緣同埋貴人咁嘅意思嘅。咁係一個寓意深深嘅一個吊墜啊！我覺得同埋呢件料真係好靚咯，你睇下，好光澤、自然、手感溫潤精緻嘅雕刻，柔和嘅面容，意紋流暢係嘛？神態又安詳，真係獨一無二嘅吊墜啊！呢個編號係769號啦，佢嘅價錢呢就係23,800嘅嚇，23,800嘅一個超值價錢。好啦，咁嚟咗一尊大黃翡嘅，我哋再嚟一尊雙彩嘅呢個雙彩吊墜。雙彩佢係點樣雙彩呢？佢係一抹綠色，一抹黃色，咁好似一個呢個黃色嘅係一個天然嘅雙彩變化，而且佢整體造型呢亦都優雅大方啊！色彩嗰個自然嘅融合呢，你係感覺呢係靈性十足嘅。好啦，呢個編號呢就係
770號價錢呢就係17,800蚊嘅，17,800蚊嘅價錢啊！